唉，力仔，你話呢個世界點解咁唔公平㗎？又點啊，瓜哥？俾人爆頭爆到懷疑人生啊！唉，唔係啊，我琴日睇到個新聞，佢話個女仔月入3000蚊，但係佢買咗個3萬蚊嘅手袋喎。佢啲閨蜜個個都覺得佢好犀利，好高大上，爭住同佢影相啊。然後呢？然後我月入成萬蚊，買咗把刀啊 ，CS 入邊嘅皮膚啊，好靚㗎。結果我班 friend 啊，個個都話我黐線啊，以後唔同我玩添啊，怕我以後同佢哋借錢啊。瓜哥，你呢個問題問得非常之好，等我話你聽點解？點解呢？因為嗰個係手袋，啲閨蜜可以借嚟用。嚇？你把刀可以借俾啲朋友用咩？可以啊，我可以發刀㗎嘛，點啲咪得咯，好簡單啫。咁你啲 friend 有冇叫過你發刀啊？冇。咁咪咯，你啲 friend 連借都唔想借，淨係想舉報你。但係我把刀會漲價㗎喎，我仲可以賣翻出去㗎喎。佢隻手袋識升值㗎，啊？瓜哥，手袋就梗係會升值啦，但係重點係啲閨蜜見到個手袋，會覺得呢個女仔好有品味，好捨得使錢，生活有追求。你啲 friend 見到你個新皮膚，只係會覺得咩啊？覺得你下個月實會問佢哋借飯錢。唉，誒，等等，我把刀又漲少少價啦嗱。咁你就要更加小心啦，因為你啲 friend 再亦都唔係驚你問佢哋借錢，而係話驚同佢哋講話，我新皮膚你識條鐵咩？同樣係使錢，一個係社交貨幣，一個係電子垃圾，點同呢？呢個世界從來都唔係講道理嘅。哦，咁我應該真係去買個袋，而唔係買把刀。你買咗個袋，佢哋會讚你有品味。不過呢，你個月入5000，買個3萬蚊嘅袋，你啲 friend 可能會覺得你準備去相睇。咁即係點啊？而家啊，你搞到我好亂啊！咁即係話，你點使錢都係錯㗎。